買咗 Ski Pass，租埋滑雪板就可以上纜車咯。好啦，我哋出發啦。咁搭幾耐先至到纜車嘅山頂呢？單程大概12分鐘左右啦。沿途放低咗啲滑雪板，可以休息下。一架吊車可以坐6個人，3+3，背對背喎，唔需要望住啲陌生人咁尷尬。從妙高山呢度望過去，可以飽覽日本北陸連綿嘅山脈。我哋而家就落咗吊車啦。呢度係山頂嘅纜車站，海拔1489米。有個講法話天晴嘅時候有機會遠望到富士山喎，你睇唔睇到呢？要加啲想像力就睇到啦。由呢度呢一直滑落山腳，呢條雪道大概係4至5公里，一路唔停嘅話，對於我哋呢啲初級組啊，真係成個散晒噶啦。呢條雪道呢就夠晒闊，唔驚撞到人啊！你啲姿勢唔錯喎。上高山睇雪景係滑雪嘅一大樂趣啊！哇！一路滑雪一路望到下面個湖喎。咦？呢個湖叫咩名呢？呢個湖日本漢字係寫住野烤湖。好嘢！滑雪呢最緊要係安全第一，所以唔好怪我哋滋滋悠悠咁啊！即刻訂閱我哋嘅哈爸頻道，睇多啲我哋介紹嘅日本滑雪影片啦！